咁佢第一句就已經同你講話啊，呢本書一張圖都冇㗎，文字就令到佢變成一張畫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天上遊雲嘅 Tina，可能未必個個識我啦，咁我都介紹下自己先啦。咁我係一個書本藝術家啦，咁亦都係一個裝幀師，同埋係一個繪本作者嚟嘅。咁我亦都有開設自己嘅小型出版社，咁叫小本出版，專門咧係出版一啲迷你嘅刊物或者係一啲繪本。咁呢一個節目咧，主要咧係會介紹咧一啲繪本嘅。咁但係我哋咧就唔係坊間嗰啲同大家共讀一本繪本嘅節目。我哋主要希望可以幫助到想創作繪本嘅朋友，去學識點樣分析一本繪本嘅好處，咁亦都咧有助於咧去建立佢哋自己創作繪本嘅風格嘅。咁今日咧我帶嚟嘅書咧就係呢一本沒有圖的圖畫書。咁大家會可能好奇怪啦，冇圖咁點可以叫繪本啊？我哋嘅印象咧，繪本咧確實係真係圖畫比較多嘅。如果佢真係冇圖畫嘅話，佢係咪就唔可以構成一本繪本呢？咁我哋同大家一齊睇下呢本書究竟點解會係一本冇圖，但係又可以係一本圖畫書啦。咁大家咧睇呢個畫面都見到啦，咁佢係寫住 The Book with No Pictures， 咁日文咧就係絵がない絵本。咁其實個意思都係一樣噶啦。呢一本書嘅原著呢，其實就係英文版嚟嘅。但係今日我主要唔會同大家討論英文版嘅，我會講多少少中文版。因為大家都知道啦，其實漢字本身呢，就係一張圖嚟嘅。咁英文字呢，就係一個本身係一個拼音嘅存在嚟嘅。當然啦，其實咧佢都做到呢一個效果，但係我覺得擺喺漢字或者喺日文字嗰度咧，嗰個效果咧係更加有趣嘅。咁我咧冇搣到個書腰，平時書腰我會收喺本書入邊噶啦，但係因為想介紹翻俾大家睇啦，所以我就特登留低個書腰啦。大家會見到啊，Amazon 繪本部門嘅第一位，咁係一個非常之受歡迎嘅書嚟嘅。咁中文版呢，亦都係寫住呢一本係你讀俾小朋友聽，佢哋絕對會大笑嘅一本書，仲會心情變好添。全美國銷售超過110萬冊，日本呢就超過20萬冊，亦都係攞咗第11回嘅摩耶繪本屋大賞嘅。摩耶繪本屋大賞係乜嚟呢？咁如果有興趣嘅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啦，咁我就會搜集翻相關資料同大家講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回歸翻我哋嘅主題啦。大家講起繪本呢，咁一定會諗話，咦，繪本啊嘛，咁一定係有圖噶啦，冇圖點可以叫做圖畫書啊？但係我想話，其實圖像嘅構成呢，唔係淨係得畫嘅，文字亦都可以構成圖嘅。咁我就俾大家望下個日文版啦。咁大家都知道我慣例啦，我唔會全本呢都打開俾大家睇，我只會 keep 部分頁數嘅啫，因為想保護翻個書嘅版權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其實就可以去買嚟睇啦。咁日文呢，大家可能未必睇得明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嘅中文版啦。咁呢啲係台灣嘅一啲拼音啦。扉頁嘅設計亦都好簡單啦，淨係得個書名啦。咁連作者名都冇嘅。咁佢第一句就已經同你講話啊，呢本書一張圖都冇㗎。咁呢本書係有一個遊戲規則嘅，咁係要咧睇嘅人咧係大聲讀出嚟嘅，無論佢係個內容幾咁無稽、幾咁無聊同幾咁離譜都好啦，咁都係要你讀出嚟嘅。呢度都有講啦，無論呢本書講乜嘢都要跟住講嘅。嗱，譬如我舉個例俾一頁大家睇下啦，咁呢度話啊，我係一隻自言自語嘅猴子，喂，我唔係猴子嚟㗎噃。所以而家我要用猴子嘅嘴巴講猴子話俾你聽，我都話我唔係猴子咯，而且仲係一隻機械人嘅猴子添。嚇咩話？我真係唔想跟住你讀喎，呢本係乜書嚟㗎？究竟？譬如話呢度係世界上唯一嘅朋友係河馬，佢最中意咧就係跳呢啲抖抖舞，咁所以你會見到佢個字體設計咧，好似震下震下咁樣嘅。然之後亦都會有唔同嘅字形同埋大細啦。大家頭先都睇到啦，除咗呢個內容之外呢，你會見到呢，佢有用到文字嘅大細啦、文字嘅顏色啦、
咁亦都可以喺一版裏面有唔同嘅顏色同唔同嘅大細嘅。咁呢啲係台灣拼音啦，未必睇得明啦。但係我就係想用一個咁樣嘅畫面咧，去同大家講，用文字同埋顏色咧，去砌咗好多唔同嘅畫面出嚟。文字就令到佢變成一張畫。咁呢個咧喺無論係日文定係英文咧都可行嘅。咁但因為頭先我都講過啦，漢字本身咧就係一張畫嚟嘅，每一粒漢字咧其實都好似係一個畫面嚟嘅。咁呢度佢個 ending 都好搞笑嘅，結束跟住咧就有一個笑嘅聲，我唔要再讀啦咁樣。咁本書其實係好簡單，但係咧，我覺得佢個概念好有趣，亦都會令到我哋反思下，繪本係咪真係要有圖畫喺度先可以稱之為繪本呢？我哋係咪可以有其他嘅方式咧去表現我哋嘅繪本呢？咁我哋又嚟睇下版權頁啦。我每一次一定會同大家睇版權頁嘅。咁版權頁咧反而就好密密麻麻啦。大家見到呢度有重新出現嘅書名啦、作者名啦、翻譯嘅人嘅名啦、出版社地址、出版社嘅聯絡方法、編輯、印刷、第幾版。2019年嘅9月1號係第一版嚟嘅。定價、經銷商，我哋可能喺香港會叫發行啦。亦都有網絡書店嘅地址，亦都有法律顧問。國際書號啦，我哋有 Copyright 係2014年嘅，即係呢本書嘅原版咧係2014年出嘅，但係佢2019年先至翻譯成中文版嘅。咁有時咧喺版權頁咧會有少少咧關於作者同埋譯者嘅簡介嘅。咁同大家分享完呢本書啦，咁大家應該會理解到圖像並唔係淨係一定要係畫出嚟嘅圖，文字嘅架構、擺位、顏色咧都可以成為一個圖像嘅。最主要我哋要識得呢一個圖像嘅語言。呢本書嘅相關資料咧，我哋已經寫咗喺資訊欄嗰度。咁如果咧有興趣想去買呢本書嘅朋友咧，咁可以參考上面嘅書名、作者名、出版社同埋 ISBN 咧去訂購翻呢本書嘅。咁今日嘅分享去到呢度，如果喜歡我哋今次嘅介紹咧，可以俾一個 like 我哋。如果身邊有朋友咧都係喜歡繪本或者喜歡繪本創作嘅話，咁可以幫手咧 share 呢個 video 俾佢，希望亦都可以幫到佢啦。如果大家對於繪本創作有乜嘢資訊係想知道嘅，咁可以咧喺下面留言俾我哋啦。咁如果有啲乜嘢特別好有趣嘅繪本咧，想我哋分享或者介紹俾我嘅話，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㗎。如果對我哋嘅影片有興趣，可以 follow 我哋嘅 Facebook Fans Page、Instagram， 撳下面 subscribe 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最緊要着埋個鐘。咁着咗個鐘之後揀全部，咁咧以後咧我哋有咩新嘅影片 upload咧，咁 YouTube 咧都會通知你㗎喇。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